你好，佢打個招呼。有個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啟示，我早排收到嘅，你知啦，我哋成日都花好多時間去熄滅其他人嘅光芒，係咪？其實佢做就係想控制其他人，係咪？但你睇下咁樣會帶嚟幾多問題？如果唔佢做，會唔會好好多呢？如果每個人都只係為自己負責，確保自己唔做多餘嘅，佢會點呢？佢哋盡力去熄滅自己嘅火焰，為咗阻止火勢蔓延，係咪？其實你只需要做呢樣嘢就夠，即係話咁簡單啫，係咪？即係當然啦。互相幫助，OK，係啊，咁樣都幫到手嘅，係咪？但係其實我哋幾多時會幫人之前，連自己都未幫過自己，係咪？即係你知啦，我唔係想阻人幫人，不過有啲人試過嚟做味啊，就好似火點樣蔓延咗，係咪？睇下啦，火係點樣蔓延嘅？如果大家都決定只係因為呢件事真係好難做，唔係咩？去幫人熄火之前，連自己心入邊嘅火都未處理，係咪？我哋問題之一就係你要面對自己嗰團火，而好多人都唔願意咁做。我哋乜嘢係驚嘅？所以佢哋反而會揾啲嘢分散自己注意力，去幫人熄火，因為自己個團火可能比較容易面對嘅，因為佢哋大關聯感，又或者冇咗有相關經驗。但結果就係你只會同自己嘅成長越嚟越遠，內在成長都冇嘅，係咪？所以我哋呢條片都只係一個建議啫，即係講緊你知啦。火一旦蔓延就會失控，好難嘅。最終你作為一個人，自己成長先係對你最大嘅回報。所以當建議冇用下嘅資源，試下同自己相處，專心處理自己個團火。如果你真係專心處理自己個團火，咁如果每個人都做到，世界就會變得更好，真係好好多，係咪？咁樣去規劃其實都容易啲，唔係咩？你只係專注自己嗰團火，唔理人哋嗰啲，咁你就可以好清楚咁計劃自己要付出嘅時間、金錢等等，唔使咁多煩惱。即係話你連自己嗰團火都未搞掂，就去理人哋嗰團火，幾亂啊！好似你想救隔離屋，唔好俾佢燒佢咁樣，但係同一時間，你自己住緊嗰間屋都燒緊。我嘅意思係，如果你先解決自己嘅問題，咁你就能更好咁幫助人哋。所以係嘅，呢就係一個唔同嘅方法建議。是的，總之回頭再聊。